片一個形式啫，唔建議一竹篙打一船人。睇香港嘅市場咧，真係乜都做唔到。香港派嘅性價比真係好鬼低嘅，成本好鬼高，但係佢個市場回收咧又唔係大。嗱，真係啲嘢此消彼長㗎。以前冇咁貴，以前人工嗰樣嘢冇咁貴，然後外面嘅市場可能多少少，條數有得圍下。而家越嚟越貴，跟住外面嘅市場越嚟越少。你本身咁樣喎，咁你都仲有少少啊，咁你有少少 margin。而家咁啦，外面個市場就跌咗，跟住人工又貴咗，個 margin 就調翻轉，咁你點做咧？咁呢個亦都係呢個其實我覺得係行業而家香港電影行業結構即最大嘅結構性問題。合拍片嘅潮流都退卻咗啦。準確咁講就係香港導演去拍嘅一啲適合喺內地市場去播嘅戲嘅受歡迎程度咧都回落咗啦。尤其係有比較之下，即係所謂比較就係中國自己本土製作嘅電影係啦，已經要娛樂性有娛樂性，要地道有地道。咁係香港電影人何去何從啦？好老土咁講，就係香港人要重新揾翻自己嘅國際視野。香港電影更加。其實我舉個例子啦，就係我覺得而家 A24， 我諗你哋都聽過，佢哋唔係做 blockbuster， 佢哋做緊嘅戲，你仔細啲去睇翻佢哋個劇情內容嚟講咧，有時可能係一啲看似係好小眾嘅嘢。咁但係原來佢又可以喺嗰啲故事裏面咧提煉到翻一啲咧有普世關注嘅潛力。咁我哋香港電影而家有時好困難啦，嗰個資源嘅匱乏到一個程度係有時拍出嚟嘅戲嘅出發點或者個內核係幾好都好啦，佢嗰個成品出到嚟嘅 quality 係難登大雅之堂。呢個唔係淨係講人哋啊，亦都包括我自己去參與嗰啲 project。呢個係我哋係要去努力嘅嘢咯，就係我哋基本講好個故事之外，我哋真係要認真去發掘同埋提煉多啲喺呢個故仔裏面，佢有啲乜嘢更具普世關注潛力價值嘅嘢，我哋要挖掘出嚟去發揮，要點出嚟，係啦。咁其實你成日都話香港電影嘅品牌係唔會由一部好收得嘅戲就可以重建，你都係要靠一部接一部、接一部接一部嘅有 quality 嘅戲，有持續性嘅好 quality 嘅戲出到嚟，先至可以重建翻一個品牌。嚟緊個 project 有關教育嘅，咁就係去台灣拍嘅。聽落就 OK 啦，即係你度都係要，即係每一個社會都要面對教育嘅問題㗎啦。尤其係我諗我新個 project，尤其關注嘅就係喺亞洲咁高壓嘅教育習慣裏面去成長嘅小朋友咯。唔係代表之後每一個 project 都會咁樣去做，只不過眼前呢個 project 係佢有條件係放喺一個唔喺香港嘅地方都合理地發生嘅一個故仔，係啦。香港人去台灣拍一部戲，呢部戲我哋希望最少台灣人想睇，香港人亦都想睇。我哋嘅同業，我哋嘅前輩試過咁多同中國大陸嘅合拍啦，咁我哋又想試下同台灣嘅合拍啊，係啊，
咁咯。咁機緣巧合啦，亦都因為我哋呢個 project 咧就係前年去金馬創投，就係入選咗嗰個金馬創投嘅會議。咁喺3日2夜嘅 pitching 裏面咧，咁我哋認識咗好多台灣嘅潛在合作伙伴。咁咧就發現其實我哋呢個 project 如果帶去台灣拍咧都得喎。咁同埋亦都會有一啲我哋喺香港可能攞唔到嘅一啲支援，甚至乎係一啲嘅融資嘅機會，係我哋之前淨係喺香港嘅話係冇機會爭取到嘅。咁而家去到台灣有機會爭取到。即係其實國際視野頭先講過啦，可能好虛㗎，但係可能就係呢啲一點一滴咯。就係其實而家大家溝通好方便啊！你揸住個手機，你就算大家本身原來言語完全唔通咧，你攞個手機咧，大家好快可以翻譯到，好容易可以溝通到。所以你唔同文化甚至乎唔同語言嘅人，去到另一個所謂陌生嘅地方去製作電影咧，都比起以往嚟講容易咗啲嘅。咁其實係令到我哋自由咗啊！咁你想象空間都大啲啊！我講呢個古仔，我唔一定要淨係香港拍嘅，我哋其實可以喺嗰度拍嘅，我亦可以去大馬拍，我可以去泰國拍。而家其實都發生緊㗎啦，好多所謂香港電影都而家更加多喺外地去拍。咁純粹地域嗰樣嘢已經唔係去規範一部戲。嗱，你唔喺香港拍你就唔係香港電影，已經大家已經開始唔會講呢啲咁傻豬豬嘅嘢㗎啦。唔放棄就有希望㗎啦，係啊，你唔放棄就有希望啦。我第一個反應係唔中意呢個問題，因為我認同呢個問題係喺度嘅，只不過我唔想講，我唔中意講，因為你越講佢就越係啊，就唔好講啊，做啦。你繼續有人喺度拉，咁佢咪唔走咯？你繼續拉先得㗎。但係你話，咦，咁係咪代表有希望啊？我發現我又冇咁樣好直接就話梗係有啦，咁我又唔可以咁喎。即係我每一次都覺得係做埋呢次啦。哇，好似嗰啲香港電影裏面成日描寫嘅嗰啲大賊咁啊，做埋呢一鑊就金盆洗手啦。只不過咧，我哋內化咗嗰樣嘢，就係不如到時到後。譬如好似我而家咁咯，我話做埋呢一次咯，但係其實同時間咧，其實我哋又準備緊下一個 project，唔係即下一個 ideas 啊！如果一有少少時間，又傾緊諗緊下一個 ideas 嘅啦，咁所以變咗咧係成日都自己續命咯，自己再入翻個銀仔落去，再 continue。